有啲誇張，平過直播間喎。記唔記得依間店啊？賽車嘅時候。記得啊。有邊個啊？8兩金啊，唔係嚟睇展嘅咩？做咩變按摩嘅？我唔理，佢而家有5分鐘嘅免費。幫我按摩嘅姐姐係真係泰國人嚟嘅，好舒服啊！一陣間去你哋嘅店做按摩。會場有60幾個國家同成600個參展商，行咗一圈好似環遊咗一次世界咁。經過仲見到我個好朋友，好澳門 style 啊！我要去按摩啦，下次帶埋你去按。拜拜。我喺旅遊展嗰度過嚟啊，唔知澳門都有咁正宗、咁乾淨嘅泰式按摩。其實如果一個人嚟澳門咧，唔夠膽住酒店，住呢啲都幾好。夜晚12點鐘之後咧，我2個鐘以上咧，仲可以瞓到第二日11點，好舒服啊！你有冇瞓着？差唔多。本身嘅話咧，可以住埋房間添，然後佢個房間仲有埋沖涼房啦，同埋浸浴。食埋個糖水好滿足啊！今日可以翻屋企啦。